芋頭嗰啲客，哦，芋頭客係咪？照嗰苗啊，晒埋一啲嘅咋？多少錢？咁啊食咗行唔行㗎？行啊個口痕喎，口行就食啊，幫你試下啦。咁佢有咩味道啊？好入個白花，係啊，呢個即係排骨好，蒸魚好，呢個時候就揾撈佢得㗎。哦，又腍又滑，有嘢味，有嘢味。你唔攞翻係咪？阿叔，你係咪我粉絲嚟㗎？我拆經常拆到你啫，經常拆咗又唔加我。唔關你咩？哦，死下佢唔識。識打飛機喎，你知成日掛住女仔打飛機，打得咁多咩你？我最驚你上面有諗法，下面冇辦法啊，叔叔。我睇阿叔咧，一定係飲完茶出嚟嘅，係咪阿叔？誒，我飲滾水要超華嘅，點解咧？係習慣。習慣，阿叔肯定係整住啲牙籤飲完茶出嚟嘅。嗱，而家生活水平提高啦，個個老人家咧朝早就一樽兩件，啊唔好理咁多，食咗先講。幾錢斤啊？賣100嘅，而家有80俾你優惠。咁我就幫襯阿姨買下先，我話整翻個芋客蒸排骨。咁除咗蒸排骨，仲有蒸乜柒啦？魚啦，蒸雞咯，蒸魚蒸雞，有黃花咁食，爆黃花咁食。即係好食嘢嚟㗎嘛。哦，咁咪好似你話食雞，我哋打邊爐都可以掟落去㗎喎。可以㗎。哦，OK。有味先得嘅，有味。係啊，要有味熟嘅。嗱，阿細佬話俾人聽就嗰啲苗啊，咪先我買鳩咗翻嘅，人哋唔識㗎，講俾人聽。嗱，呢啲咧就芋頭客，就呢個苗整出嚟嘅，話好好食嘅蒸魚蒸排骨啦嚇。呢啲苗哦，呢啲苗就係呢啲苗啊嚇，唔平啊，80蚊一斤嘅高消費啊！啊，我話白花100幾蚊斤啦，白花加本地白花，唔使啊嘛。你嗰啲買86啊，85啊，喂買咗2斤白花。哦100蚊以上啊！ 100蚊你都冇買啊，如果你追咗白花啊。好，咁啊，我哋整半斤係咪姨？稱咗噶啦，揸住俾錢佢啦。上次我就買咗白芋客啊，煲涼茶啊、感冒啊、腥喉沙啊。而家呢啲咧要蒸豬肉、蒸雞、蒸乜柒都得，反之夠嘢味就 OK 噶。呢個哥哥唔會介紹錯噶，食家嚟嘅，一定係食家嚟嘅。我去下地方做慣啊，以前細路仔有咩食啊？70年代食鬼又食嚟啊！呢啲咧就細個唔係覺得個上等菜，而家咧我哋懷舊，一句懷舊，你睇對老婆幾撚好，你睇下呢個。有啦，又冇仔溫到第個老婆噶嘛？係咪啊？咁你又話佢溝女，頭先又話講啫，交6點半啦，6點半6點半，即係上面有諗法，下面冇辦法。唔係啦嗱，呢啲係恩愛夫妻啊，唔好頂心頂肺啊！拜拜拜拜拜拜，關注肥家姐，落雨唔使擔遮。